今日就帶大家嚟行下日本大阪嘅木津魚市場，究竟有啲咩好行，有啲咩好食呢？咩度啊？切好晒有得賣啊嘛！依間中美水產好多人都講呢間乾商店，又係好多啦嘛，整正晒啦。劈好晒賣啦！哇，好多喎嗰條海膽。見唔見到啊？呢條海膽之路，大家都可以慢慢睇、慢慢揀，佢有好多唔同價位嘅海膽。呢間叫大子赤貝啊！呢啲咪除咗海膽、魚生之外，有啲鋪頭都仲有壽司賣㗎。呢啲應該係咯，一千蚊乜都有喎。係啦，生㗎。你睇下啲生蠔咁大隻，都係500yen一隻咋。仲有呢個超巨型嘅牡丹蝦，咁大隻6000yen一隻，鮑魚。呢間永田商店都有呢啲賣，鰻魚嚟㗎喎，切好晒嘅，翻屋企搞掂。呢啲唔係飯。咁我哋要唔要個？專賣吞拿魚嘅。中意食吞拿魚嘅朋友仔就可以選擇下呢一間鋪頭啦。佢啲吞拿魚非常之靚，仲要係日本產嘅，而且個老闆好大方，仲送咗幾嚿唔同產地嘅吞拿魚俾我哋食先。嗰個係日本，呢個係。Thank you，ありがとう。哇！行咗成個魚市場，終於買咗呢一版海膽啦！我哋呢個市場除咗有海鮮、魚生賣之外，佢嘅生果亦都係非常之抵食同埋靚嘅。見到咁多晴皇提子，又平又靚，點都要買翻串試下佢究竟真係咪咁好味。行過見到壓箱壽司，嗱臨買翻盒嚟試下先。擺好晒陣勢啦，我哋準備開餐。老闆好好人，送多幾嚿俾我哋食。呢個咧就日本產嘅，跟住呢兩個就唔係日本產嘅。哇！睇海膽放題。好味啊，甜㗎。甜。中拖羅啊，日本產嘅呢啲係。好味啊！有啲少啲根。江山情王。哇！呢個江山情提子好好食。6年前冇人識得呢間業務超市嘅，而家嚟到呢度差唔多個個都要必行嘅呢度。呢隻另外新嗰隻，新嗰啲餐廳呢度攞貨嗰啲雞燒元貝啊！我哋嗰個揾緊呢啲嘢食啊，真係壽司賣㗎。嗰陣時我哋都買過嚟食㗎，都 OK 嘅。自己買翻屋企，自己片魚生片啊，蛋、菠蘿，日本嘅魷魚絲，豬
豉油啊、蠔油。另架鏟車攞啲貨。香港嗰時賣到好貴呢啲。雪糕啊！餐廳用嗰啲雪糕。仲有啤酒，最重要係佢好平啊啲嘢，北海道區啊，唔使去北海道啦，呢度大把北海道手信買啊！嗱，一定要嚟呢間度買堅魚啊！我每一次嚟大阪都喺度買堅魚啊！嗰啲堅魚拎翻去香港滾湯底咧，做出汁咧，真係好飲啊！哦，比例啊！係啊，サーティン、このスープ、soup，サーティン、みりんは醤油は呢個啊，呢張紙仲喺度嚟啊！木津市場同我5年前嚟過，真係有好大嘅改變。不過大家記得要留意，嚟之前一定要上去嘅官網，留意翻佢哋嘅休息日啦，唔好嚟到先摸門釘就好掃興㗎啦。仲有個 tips 俾大家，記得千祈唔好太晏嚟到啊，最好上晝10點鐘之前嚟到，海鮮嘅選擇都比較多。而家同大家分享下最新同最快去到勝美寺嘅交通。御根塘線最新嘅延展車站酸野站啊，呢度都有接駁巴士去勝美寺嘅，呢個係今年2024年新開嘅車站嚟，係御根塘線延伸站嚟，呢度係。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嘅商場，北澤口喎，北澤口出去應該先係個車站喎。大阪2日券啊，要喺呢度補錢啊，補錢啊！240円。500円有咋？540喎。係 two。到補飛，跟住佢就會開個閘俾你行㗎啦。巴士站有車啊！6B 喎，喺嗰邊啊，啲人喺嗰度排隊啊。落咗嚟呢度，我哋就去6B。6B 啊，唔好排6A 啊，6A去唔到勝美寺啊。20分鐘一班車。呢一程巴士呢就會收800 yen，現金同 IC 卡都可以嘅。勝美寺。咧嗰度啊，500 yen 啊！勝美寺其中一個最吸引人嘅活動就係吸印仔。當你集齊晒所有印仔嘅時候，就會出現一張好靚嘅明信片啦。哦，完成。謝開。吸晒啦6個。
聖美寺另外一個最高人氣嘅景點就係呢條達摩之路啦。你睇下幾多達摩公仔可以俾你任你喺度影相。16派觀音聖美寺小電超市。如果想祈福呢，就可以買呢啲達摩公仔嚟祈福啦。哇！幾多人生勝利啊！咩嘢都望翻落去。彼岸花，我真係好欣賞設計寺廟呢個人。雖然呢笪地方唔係好大，但係每一笪地方都好有特色，可以影到好多唔同嘅打卡相。最後都俾多個小貼士大家，回程嘅時候記得早啲去排隊啊，因為真係好多人搭巴士啊！喂，整個心添喎，人哋喺度。今日就帶大家行咗兩個唔同嘅地方，有木津市場同埋聖美寺。詳細嘅地方同埋有用嘅資料，我都會擺返喺資訊欄嗰度。鷹頂山聖美寺完成。下一集我哋會帶大家去到出丁樓呢笪地方，呢度有下鴨神社，同埋有一間會令到你變得靚嘅豪俠神社，仲會去京都拉麵激戰區，仲有難得一見嘅夜桂船點燈。